生命之道深闊長，奇異恩典共君享。各位心機旁邊嘅朋友，歡迎你收聽恩典之音節目，係由華人恩典基督教會提供。親愛嘅朋友，我係陪伴你多年嘅鍾慧欣。一直以嚟，時不時有朋友同我哋講，好鍾意某一日所播嘅節目，問我哋可唔可以幫佢複製一個 copy 嚟俾佢。我而家話俾你聽一個好消息啊！只要你打電話或者 email 嚟俾我，講清楚係想要邊一個節目，我就可以寄俾你，係完全免費㗎。我嘅電話號碼係 Sydney 97866219 97866219。我嘅電郵地址係 cccgb@gmail.com。我嘅電郵地址係 cccgb@gmail.com。歡迎你同我聯絡啊！各位聽眾，你哋好，歡迎你哋嚟收聽本電台嘅節目。今日又係我孫偉光喺呢處同大家主持人在澳洲呢個講座。咁啊，人在澳洲咧喺澳洲已經講咗10幾年噶啦。嗰個目的咧就係我哋作為一個移民啊，呢個人啊喺澳洲啊點樣生活先可以生活得好充實、好開心好有盼望咧咁樣嚇。咁就並且我哋嘅造福我哋嘅下一代啦。呢個就係呢個講座嗰個嘅宗旨啊，就使我哋呢班中國人嘅移民不論你來自香港或者來自廣東省總之係講廣東話嘅就希望我哋咧就係生活得好開心好充實好有盼望咁樣嚇。咁今日咧我繼續同大家講4個心靈的需要咁我已經講咗3次㗎啦，今次係最後一次4個心靈需要嘅第4講咁我已經講咗人有幾個心靈嘅需要，唔係身體上嘅需要身體有需要衣食住行啦咁心靈上都需要好多嘢嘅，我就揀咗4樣嚟講。我揀咗咧就係我哋需要被赦免我哋咧需要永生等等咁咧就今日講最後個需要啦。我稱佢為被需要聽上嚟都幾怪嘅，即係我哋需要咩咧？需要被需要，即係需要有人要我即係有人需要我，需要被需要。我哋從一方面去睇下呢個被需要嘅需要你諗下，你嚟到澳洲好多人揾嘢做，而家揾嘢做唔係咁容易噶呢一排咁你諗下一個失業嘅人，佢有咩感受咧？失業即係咩意思？即係喂，冇人要我，冇間公司要我，冇間公司需要我哇！其實我有咁多嘅經歷，我有咁多嘅學歷係嘛？咁應該佢哋請我咦，冇人要我係好失落㗎因為冇人要你冇人需要你你寫上呢間公司話我哋唔需要，我哋冇位即係咩咧？即係我哋唔需要你其實我哋唔需要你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但係事實上好大喎，點解咧？因為人有個好被需要嘅需要。除咗睇失業嘅人之外咧，我哋睇下另外一種人咧，就係難民難民咧，佢自己嘅國家係即係有問題啦不論係打仗或者咩咁，佢係走難走去第二個國家咁走去第二個國家咧，咁你發現咧嗰啲收難民嗰啲國家咧，都係你推我讓嘅。澳洲話我哋唔要我哋要鑑別佢係咪真正嘅難民。咁其實世界嘅真正嘅難民都好多㗎，你邊度收得晒咧？你西方國家美國、加拿大、澳洲、英國德國等等嚟收咧，你真係盡量收，你收唔晒嘅。咁啲難民好慘嘅，佢哋往往要偷渡去一個國家，然後留喺度，咁運喺個拘留所度咁俾人哋鑑別嚟鑑別去，你睇下你係咪一個真正嘅難民啦咁樣。咁佢梗係想自己係一個真正嘅難民啦
但係當佢發現啦，啲國家唔要我，冇人要我，冇人需要我，係好慘嘅啊！咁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都希望有人要啊。就算結婚都係㗎，即係點解有個個都想結婚咧？因為結婚真係有人要我，如果冇人要咧，我覺得好慘嘅。咁仲有一個問題就發現我喺老人家嗰度睇到啊，老人家咧好怕自己老咗冇用啊，冇用即係點解？佢後生嘅時候咧仲好有用，可以煮飯，可以洗衫，係嘛？可以去買餸啊。咁而家老咗咧就冇用啦，冇用就冇人要啊。喂，你冇用啊！我以前咧我唔係好明我媽媽80幾歲嘅時候咧，佢成日提一樣嘢，佢話：我老咗就冇用啦，啊！你哋唔要我啦，我冇用啦咁啊！咁我話我幾時又話你冇用咧？我從來都冇話佢冇用嘅喎，但係佢自己時時覺得自己冇用，老咗冇用啦，又唔行得啦，呢樣又唔做得，嗰樣又唔做得啦咁。咁所以我嚟澳洲嘅時候咧，我就唔會留佢一個人喺香港，因為我爸爸已經過咗身啊嘛。我話阿媽，你放心啦，我唔會就咁走咗去澳洲噶，我會帶你去嘅。如果我帶唔到你去咧，我就唔去噶啦咁樣嚇。咁即係我帶到我媽嚟澳洲喎，即係佢好緊張，有冇人要我？我而家冇用，因為冇用嘅人咧係冇人要嘅，因為要咗嚟係冇用嘅，係一個負累嚟嘅。我當時即係都明明地，因為我當時未老嘛咁我就係唔係太明佢嘅意思啊。但我今日我明啦。原來一個人老咗咧，就怕自己冇用啊！冇用就冇人要啊！你都要咗我，咁我要有啲用先得㗎。我可以有啲嘢幫下你，幫你做下咁嚇。好啦，咁我而家又講下一個聖經故事啦。正如我以前個三講裏邊講嘅咧，呢啲聖經故事全部係真事嚟嘅咁呢個係撒該嘅故事，即係有個人佢個名叫撒該咁呢個故事咧係記載喺路加福音第19章嘅。咁佢住喺一個城市裏邊叫耶利哥。咁耶穌咧有一次咧就經過呢個耶利哥呢個城市，咁佢就嚟入去嘅時候咧，咁就已經成班人喺耶利哥城嗰度等住耶穌噶啦咁耶穌入到去啦咁呢個撒該係個咩人咧？佢係一個聖經話係一個稅吏長。咩叫稅吏咧？稅吏即係收稅嘅。佢坐喺一個稅局嗰度咧，啲人做生意經過即係賣菜賣魚都要經過嗰度咧，就俾稅嘅咁佢係稅吏長添，即係話咧佢係收稅佬之中係高級嘅，最高級嘅，等於即係差唔多等於即係唔係即係稅務局長啦，可以咁講稅吏長。咁稅吏係咩咧？嗰啲收稅佬咧，以前咧耶穌嘅時代咧係羅馬大帝國係好強盛，咁統治咗中東好多國家。咁羅馬大帝國好精，咁佢要收稅咁政府，佢又唔揾翻羅馬人去收稅喎，因為你羅馬人去向其他啲民族收稅，呢啲民族咧可能好嬲嘅，可能用石頭掟你暗殺你咁佢揾翻啲猶太人去收猶太人嗰啲稅。咁猶太人邊個會叫咁笨去做收稅佬咧？因為我收稅我收咗你啲稅交俾羅馬政府，即係我係賣國嘅咁羅馬政府就好精啊！就俾啲甜頭佢哋，呢啲位啦，你可以投標投翻嚟嘅，即係好似而家買屋咁嘛 auction 邊個出價最高就可以攞到呢個位咁樣。攞咗呢個位之後咧，你收稅嘅時候咧，可以收多啲自己袋落袋，即係睇嚟貪污啦咁所以咧有啲人咧就去做呢啲收稅佬投標投到個位翻嚟咧就做收稅佬啦。咁你啦做收稅佬咧，啲猶太人好憎佢哋噶你又係猶太人，我又係猶太人。你幫啲羅馬人咧就收我哋啲稅，第一你係賣國賊，第二咧你係點咧？你係貪污，你收咗啲稅咧就收多啲嘅，就自己袋落袋，又有一部分都交俾政府嘅啫。即係兩重罪名，第一你係賣國賊，第二咧你係貪污嘅但係羅馬政府係隻眼開隻眼閉嘅好啦，所以呢啲收稅佬咧係其他人個個都好討厭嘅，即係話佢哋係罪人嚟嘅咁所以啲人咧就係孤立佢哋，唔睬佢哋，而且唔同佢哋來往如果我同你來往就變咗咩啊？我同你來往變咗我同你一樣，我都係啲壞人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個就係撒該啦。咁耶穌就經過個城市嘅時候咧，呢個撒該就點咧？佢好想睇下耶穌係個咩人物佢聽過耶穌話耶穌咧呢個耶穌好中意同啲壞人來往噶。耶穌唔係壞人，但係耶穌係專門同啲壞人來往，因為耶穌要救佢哋啊嘛。佢好好奇咁佢走出街一睇，哇！街度冚唪唥都人，馬路上兩旁都係人。佢係矮喎，聖經話佢好矮嘅。咁佢咧就企喺後邊睇唔到佢係點咧？佢係爬上棵樹
爬上棵樹咧，咁啊耶穌行埋嚟嘅時候咧，咁就見到耶穌嗱，我陣間先繼續講埋呢個故事啊。嗱，首先我講呢個撒該嘅問題啦。第一咧，佢咧就有間大屋，但係咧冇人嚟訪問佢，冇人嚟坐嘅呢個就係佢嘅處境啦。佢有間大屋，因為佢係有錢佬嚟噶嘛，佢一定有間大屋噶。咁啊，佢嘅處境就係咩？就係有間大屋，但係冇人嚟坐，冇人嚟住嘅。咁你可以想象咧，以前啲人啊，佢哋好多陣時咧就係話得閒嚟住啊，咁唔係話得閒嚟坐，得閒嚟住嘅，即係個古代。因為以前嗰啲人咧，佢哋都成日騎住匹驢咧周圍去嘅，由一個省去另外一個省啊咁嚇。咁撒該都有啲親戚朋友嘅，佢會同嗰啲親戚朋友講：你得閒嚟住啦，嗱你下個月經過我哋呢個省啊，你咪喺度住幾日咯。我屋企有好多間客房㗎，好舒服㗎，我有埋工人俾你使㗎咁嚇。咁但係有個問題啊，佢間屋雖然好靚，但係咧冇人去㗎。因為點解冇人去咧？佢嗰啲親戚啊，嗰啲朋友個個都唔去，咪搞我啦！因為去親佢屋企，仲俾人以為咧我係同佢一樣嗰啲壞人添，所以冇人去嘅。即係變咗佢間屋咧係間空屋。當然佢有家人嘅嚇，但係除咗佢家人之外咧，其他冇人嚟坐，冇人嚟瞓嘅。嗱，呢個就係佢處境啦。而且咧呢個係個尷尬，即係話咧佢表面上好有錢，有間大屋，但係事實上咧就神憎鬼厭，個個都討厭佢，個個喺街一見到佢就避開佢嘅。明明識佢，以前係佢同學都避開佢，佢做咗呢一樣嘢，就撈咗呢行，有冇搞錯啊？撈偏門嚇，個個都避開佢，所以佢好尷尬嘅。咁或者講下佢嘅感受啦，佢除咗尷尬之外咧，佢仲好孤單嘅，即係佢好渴求有朋友，但係佢就係冇朋友因為個個都唔中意佢。嗱，呢件事令我諗起我喺香港嘅時候咧，就識一個人。呢個男人咧，佢而家已經過身㗎啦。我都好同情佢啊。佢當時咧就賣影印機嘅，咁佢收入好高嘅。咁佢當初佢見到我咧，佢問我：喂，你一年幾多錢收入啊？佢就咁問我。咁我冇話佢一年幾多，我做教會㗎嘛，我做牧師㗎嘛。我一年幾多錢收入？佢：我一個月個收入都高過你一年啊。咁唔出奇，咁高咪高咯。我唔會覺得有問題㗎，因為我係甘心情願係做呢行啊嘛。咁於是佢請我去佢屋企啊，咁我就去佢屋企啦。哇！佢一個人住千幾尺嘅即係一層樓喺太古城。咁佢屋企咧當時係80年代啫即係仲未有電腦嗰啲嘢㗎。佢其中一間房啊，好似個電影室咁樣啊，即係好似嗰啲即係有個少少嘅電影室咁樣。哇！裝修得咁豪華㗎，個電話係金色嘅咁我去到佢屋企咧。佢問我個電話靚唔靚啊？咁我話靚。一入到門口咧，就應該有個酒吧。個酒吧啦，全世界去到機場嗰度一啲細支嗰啲酒咧，佢拎翻嚟做紀念品咁啊！哇，好靚啊！佢話你睇呢個電話，佢話從來冇人打入嚟㗎，係我打出去嘅啫。因為我又覺得好同情佢，即係從來冇人打電話嚟俾佢喎。咁即係點解咧？即係冇乜人中意同佢來往啊，所以佢好孤單嘅。咁後來發現佢係一個極度孤單嘅人。有人去親佢屋企坐咧，佢就捉住人哋唔放人哋，哇！等人哋坐好耐咁啊，坐咗一次咧，下次都怕啦，唔好去啦咁嚇。佢越係孤單咧，越想捉住人去佢屋企，即係演下嘢。你睇我幾有錢好舒服啊！你得閒嚟啦咁嚇。但係啲人偏偏唔去，同頭先嗰個聖經裏邊嗰個撒該咧，就係差唔多咁嚇。屋企係間大屋，但係咧冇人中意去好啦，咁我睇下故事嘅第二部分喎。耶穌要住喺佢屋企喎，好奇怪喎。咁耶穌一路都行埋嚟啦，行到棵樹嗰度，耶穌一舉高個頭，就撒該，快啲落嚟。撒該話：耶穌識我名嘅，咁奇怪嘅，佢點會識我名㗎？咁耶穌梗係識啦，因為佢係天父上帝嘅仔嚟噶嘛。咁天父上帝會話佢聽啊嘛，呢個係撒該嚟噶，所以個撒該快啲落嚟啦。我今日一定要住喺你屋企。咁啊！耶穌係一個由遠路過嚟噶嘛，由另外一省過嚟噶嘛。咁佢要搵地方住噶嘛耶穌係大人物嚟喎，佢住喺我屋企。哇！我叫過好多人嚟住我屋企住，都冇人肯住喎。耶穌而家肯住喺我屋企，哇！佢好高興嗱。所以咧，佢嚟睇耶穌咧都有個原因嘅。佢點解爬上棵樹佢點解爬上棵樹睇耶穌咧？但係我哋都要明白，你或者覺得呢個撒該都係睇熱鬧啫，爬上棵樹嗱，唔係咁簡單嘅。
佢點解咁期望、咁渴望嚟睇耶穌咧？就因為耶穌以前咧有聞咗名啊，專門同啲壞人來往，專門同啲收稅佬啊，同其他啲社會上啲壞人來往。因為耶穌想救佢哋啊，因為佢哋個個都知道自己咧係做錯事嘅，係自己係個大罪人嚟嘅。咁佢爬上棵樹，或者你會覺得好普通啫，爬上棵樹。但係嗱，我話你聽啊，假如而家英女王話嚟澳洲訪問，嚟你個城市啊，雪梨或者墨爾本啊。咁咧，你係做校長嘅咁啊，哇！你又矮喎，你又睇唔到喎喺街度，咁啊點解你又爬上電燈柱啊？咁你俾啲學生睇到，哇！校長爬上電燈柱，爬咗上電燈柱度啊！咁你話尷唔尷尬咧？所以你從呢個撒該爬上棵樹嚟睇咧，佢係十分之渴望、十分之期望啊睇到耶穌嘅。啊，點解呢個耶穌咁奇怪？佢肯同我哋啲唔好嘅人來往咧？咁樣。所以當耶穌一嚟到話撒該，哇！佢已經好震驚啊！撒該，佢識我喎，快啲落嚟啦！我今日要住喺你屋企啊！咁，所以佢好高興，即刻喺棵樹度落翻嚟。可能咧佢碌冬瓜咁，因為佢矮啊嘛，好似個冬瓜咁。可能佢碌冬瓜咁碌咗落嚟，都唔出奇啊！咁當時咧嗰啲人喺度睇就話嚇，呢個咪嗰個好乞人憎嗰個收稅佬嗰個稅吏長啊！咁嗰啲人聽到耶穌話去佢屋企住，嗰啲人好奇怪，有冇搞錯啊？去佢屋企住，冇人去佢屋企住噶喎。耶穌知唔知㗎？佢係個罪人嚟㗎。即係以前嗰啲收稅佬咧，人哋話佢係罪人，佢係個罪人嚟㗎，貪污㗎，賣國㗎嚇。咁啊，撒該點講咧？佢話主啊，嗱，佢而家叫耶穌叫主啊，以前佢都係叫啊，即係都係叫阿 Sir 咁啊，即係你係教你係講道嘅、教書嘅嚇，講道理嘅。佢話主啊，佢話我將我嘅一半嘅財產分俾窮人。如果我欺騙咗邊個，我就還佢4倍啦。咁樣，點解佢會有咁大改變咧？佢以前佢咪睇錢睇到好重嘅，點解而家會有咁大改變咧？冇嘢啊，因為佢而家覺得耶穌需要佢啊。佢以前咧就以為咧有咗錢就得啦，有咗錢我就會有好多朋友啦。但係後來發現原來有咗錢係冇朋友嘅。係好孤單、好空虛嘅。而家佢發現，哇！耶穌需要我，要我間屋，佢需要個地方住啊！我可以幫佢啊，所以佢就改變咗啦。佢而家突然間咧就即係有行為上嘅改變。佢而家睇到咧，原來有錢係帶唔到俾佢心靈嘅滿足嘅。所以佢話：我將一半分俾窮人啦。佢話：我如果欺騙咗邊個、呃咗邊個，我還佢4倍。哇！呢個改變十分唔簡單，真係十分唔簡單啊！就係因為佢好需要被需要，而家耶穌滿足咗佢需要啦。咁耶穌咧就講咗佢一句説話，同佢屋企有關，同佢全家都有關。嗱，呢個撒該咧好明顯咧，佢結咗婚嘅，即係都有女人中意，因為點解咧？我有安全感啊，嫁俾個有錢佬係咪？亦都有可能呢個女人嫁俾佢嘅時候咧，佢未成為收稅佬。嫁咗俾佢之後咧，佢先投標即係投到呢個位啊。咁啊，耶穌點講咧？佢話：今天救恩來到這家，即係這家或者係一家人嘅喎，唔係淨係佢一個啊。佢話因為他也是亞伯拉罕的子孫，因為所有嘅猶太人咧，佢祖宗咧就係亞伯拉罕。佢話呢個撒該咧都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嗱，咁啊，我哋會問一個問題：咁即係咪所有嘅猶太人都會得到耶穌嘅救恩咧？好明顯唔係。你睇下聖經，你發現啦，得到耶穌嘅救恩係少部分嘅。咁點解耶穌話佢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就可以得到呢救恩咧？原來裏邊咧有個含義嘅。亞伯拉罕係咩咧？係猶太人嘅祖宗。咁呢個亞伯拉罕咧就因為佢有信心。佢以前咧佢即係神就呼召佢啊！佢話你離開你個家鄉啦，去另外一度啦。咁亞伯拉罕就聽喎，離開佢個家鄉，去到即係一路去到啦。神帶領佢即係而今日以色列嗰個地方。咁神就話：你真係有信心啦！啊，咁佢年老嘅時候，神話你嘅後代啦，會好似海度嘅沙咁多啊！佢話我咁老都未有仔，點會有後代咧？咁啊，卒之咧。佢哋一路都係咁相信，卒之到神就俾咗個仔佢啦，啊！咁所以咧有一次神就同佢講啦，佢話：你將你個仔獻祭獻俾我啦。咁亞伯拉罕諗下，哇！
咁我仔獻咗俾你，即係好似當隻豬啊，唔係一牛啊咁獻咗俾佢，燒死殺死啊，燒死咗獻俾神。咁我冇咗個仔咯，咁我點會有後代咧？我後代又點會多到好似海邊個沙咁多咧嚇？咁但係佢又好有信心，神叫嘅一定有道理啦，神即係一定會俾翻個仔我嘅，所以佢真係咧綁住個仔拎上山咧想獻祭啊！點知到時嘅時候咧，有個天使嚟到阻止佢，話唔使。嗱，我已經幫你預備咗啲羊啦，你獻仔嗰啲羊啦，咁樣嚇。即係亞伯拉罕呢，好相信呢個神呢，無論係點樣都好咧，都係有佢個好嘅意思嘅。咁於是咧，亞伯拉罕稱為咧信心之父啊。咁所以今日咧，所有相信耶穌以信心去投靠耶穌嘅人呢，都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即係從呢個意思嚟講，即係我同你，如果你係相信耶穌啦，你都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呢個係聖經所講嘅。咁所以耶穌話。今日救恩嚟咗呢個屋企啦，因為咧佢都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即係話咧呢個撒該都係相信耶穌嘅。你點解話佢相信咧？因為耶穌一話住喺佢屋企，佢就高興到咧就話我將一半俾窮人，我咗邊個就還佢4倍。呢個行為上嘅改變咧，證明佢哋有信心。因為有信心嘅人一定係會有行為嘅改變嘅，一定係會將以前嗰啲主要嗰啲唔好嘅嘢咧一樣一樣改咗嘅。咁所以佢係有信心嘅。你發現咧，佢而家咧好滿足啊！以前佢有好多錢，佢都唔滿足。而家咧佢哋好高興，聖經話佢歡歡喜喜咁樣嘅。咁佢又相信咗耶穌，並且好滿足。點解佢好滿足咧？又翻到我哋嘅主題啦。呢個係人人都需要被需要噶嘛。而家有耶穌需要佢啊，所以佢咪滿足啦。咁你可以諗下佢個家庭啊，佢個家庭都一樣㗎咋。佢個家庭長期佢啲仔女翻學，啲人話佢係個收稅佬嘅仔嚟㗎，收稅佬個女嚟㗎，佢全家都係啲壞人嚟㗎，唔好同佢哋玩啊！即係佢全家都可能咧被孤立㗎。佢老婆都可能咧就係去街買餸啊，或者咩啊，人哋都避開佢嘅咁佢想同人哋傾偈，人哋離遠見到嘅就行開啦所以佢全家都受苦噶因為佢以前太過貪錢啦但係咧人好奇怪，但係你初想貪錢但係攞咗錢之後咧，你發現你嘅錢唔能夠滿足你噶，反而帶嚟咧更大嘅空虛，特別你用唔正當嘅手法去揾錢咁所以佢屋企咧都係受害者嚟嘅。咁耶穌話：今天救恩來到這家，即係透過撒該嘅相信咧，佢屋企都會佢屋企都相信嘅因為屋企係睇個頭嘅啫嘛，咁你做收稅佬，我就同你一齊受苦啦。你而家相信耶穌，即係我哋都戥你高興，我哋就同你一齊信啦，咁所以咧，佢成個屋企咧都有個好大嘅改變佢全家都得到耶穌嘅救恩耶穌嘅救恩，佢可以得到永生啦，佢哋可以得到永生並且今生咧佢哋以後咧會有好大嘅滿足感各位我心靈嘅4個需要已經講完啦。嗱，最後呢個需要咧就被需要。我哋個個都有呢個需要噶。你好想有人要你，係咪？你好想有間公司要你，你好想有間學校要你收你啲仔女。你好想，如果你年紀大咗，你唔希望啲仔女唔要你，你希望啲仔女都要你，成日請你去佢屋企，或者咧就同你一齊住。咁當然有啲仔女就將父母放喺老人院咁啊，放喺老人院唔等於佢哋唔要你。可能咧，因為老人院照顧你住得更好好過佢哋自己照顧都唔係好識照顧，又要翻工，好難照顧所以咧我哋又唔介意住老人院嘅。如果我真係有需要嘅時候，咁到時咧就照顧得更好。因為啲仔女唔係唔要我哋，啲仔女都對我哋好好嘅咁但係無論如何咧，我哋要知道咧，我哋人人都需要俾人要有冇人要你咧嗱，耶穌需要你上帝需要你，天上嘅神需要你。或者你會問神點解會需要我咧？佢乜嘢都冇缺乏㗎喎，佢點解需要我咧？佢要我做乜嘢咧？呢個就係個秘密嚟㗎啦。神點解會需要你咧？咁我都唔知，我都唔知。但係神創造咗我哋咧，佢需要我哋嘅。我自己嘅睇法咧，根據啲神學家咧就話，神咧將呢個需要咧擺喺佢自己嘅性格裏邊，即係我需要你。佢本來乜嘢都唔缺乏嘅，佢唔需要你嘅，但係佢將呢個需要你嘅需要咧擺喺佢自己嘅性格裏邊。於是咧佢就話：我要你我唔嫌棄你噶
我唔嫌棄你醜樣，我唔嫌棄你冇用，我唔嫌棄你咧犯罪，我唔嫌棄你咧好多壞嘅思想，好多唔好嘅動機，我唔嫌棄你講粗口，我唔嫌棄你冇學問，我需要你啊，所以我就派我個仔耶穌落到嚟呢個世界上咧，為你而釘喺十字架上，就係因為咧我愛你，我需要你。咁你相信佢咧，你就可以翻嚟我個翻嚟我個懷抱啦，將來可以嚟到天家嗰度啦。係啊，各位嗱，呢個係一個令我哋好難想像嘅嘢，即係創造天地萬物嘅神，原來需要你喎，需要我喎。咁我以前細個嗰陣時我都好有自卑感嘅。我係一個山東人，走咗嚟香港，唔識講唔識講廣東話，喺學校裏邊冇人要我㗎。打波嘅時候咧，我最怕啦，因為我啲運動好水皮㗎。大家猜兩個隊長猜贏嗰個就我揀呢個，猜輸個就我揀另外一個啦。我永遠係最後一個冇人要嗰個嘅，即係我打波好渣噶嘛，我又好怕跌啊咁樣嚇，永遠係冇人要嘅嚇。咁我嗰間學校咧，我係最窮嘅嚇。咁其實間學校唔係好想要我咁窮嗰個學生係嘛。咁但係咧好在我細個係好自卑啦嚇。但係咧後來我發現原來耶穌需要我喎。如果佢唔需要我，點解佢會為我釘喺十字架上咧？咁各位無論你係邊個，你係咩處境你係咩條件，耶穌需要你。天上嘅天父好需要你咁點解你唔好似我咁樣，亦都好似個撒該咁樣你都相信耶穌，以致你可以咧被佢需要你嘅心裏邊嘅一個好深嘅需要咧得到滿足啦。好啦，各位，今次嘅時間差唔多啦，下次再見啦，拜拜。親愛嘅朋友，我係李天佑，我嘅電話號碼係 Sydney 95707703，我嘅電郵地址係 cccgb@gmail.com， 歡迎你同我聯絡啊。